DSE 2025Paper 1 AMC 第27條。咁今次呢一條嘅 MC 你會見到咧，主要就係問緊關於 business 嘅喺 importance of management 呢一個 topic 上面咁，我哋點樣去處理啦？咁見到咧雖然都係簡單嘅，咁有3個 choice 啦，咁得個 achieve organizational goals。咁當然我哋 management 當然係期望係可以幫到間公司去達到佢嗰個嘅公司嘅目標啦。咁第二個咧就係management 我哋係講人㗎啦，咁所以咧我哋 using human resource efficiency 嗰個當然都係其中一個嘅選項。咁但係見到第3個選項咧，就係 avoiding operating expense。咁呢個咧，你見到 avoid 呢個字咧，相信大家都聰明嘅，都知道其實冇可能嘅，即係你點 management 都唔會可能係可以減省到嗰個營運嘅成本啦。咁所以第3個咧就會係錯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case 到最後大家應該見到就係1同2就係 B 啦。